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好鬼就我哋今日開呢個係變形金剛嚟，好似係第2彈啦。我都係行下，今日行下啦，喺街行下就見到呢個變形金剛啦。我其實咧就好耐都冇上網咁樣睇 search 下布魯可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驚，好緊張。我抽嗰時都有啲緊張，唔知會唔會係啲車？我覺得係車會。好彩唔係啫，係呢個我都唔係好識。其實咧，我買咗呢個嗰陣時咧，見到咧呢個同埋架車咧，我心諗係咪呢個可以變做佢啦？但係我諗應該冇可能。唔可以一陣。哇！OK。好，我已經完成咗呢隻嘢，係都個樣有啲似，細心啲觀察會有啲似大黃蜂。如果我諗多一個，如果大家細心啲觀察嘅話，呢度好似個嘴，呢度似隻眼，呢度似個鼻，呢度似頂帽，好似個人咁。然之後呢度咁樣就可以係飛緊嗰陣時，好似高達飛嗰陣時就直射咁樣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記得 share 埋俾朋友。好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